即係就算嗱，大家睇見我而家咁樣企喺度暴曬咧，即係可能體温超過40度嘅，但係因為有風啊，有啲風吹埋嚟咧，都唔覺得話會頭暈啊，會中暑啊嗰種感覺，但係就一定要飲多。好啦，食少少嘢。走乜鬼啫？調轉去睇下，揾下睇下有冇來料加工嗱，仲有㗎，仲開㗎佢。我哋啊行過呢個市場啦，哇！一條路整到係呢邊係冰鮮多，呢邊冰鮮冇錯啦。係咪美團啊？係美團打電話嚟，你估下係點啊？高鐵站，台山高鐵站，又或者去到海晏車站。即係如果有啲觀眾喺度問啊，佢話即係包括去嗰啲點樣去，其實你就係首先你去到呢個地方先。係啊，一去到高鐵站咧，通常好多高鐵站都會有呢啲係啊，有啲巴士嘅旅遊專線嘅都有啲。Hello，各位觀眾，咁啊，我哋終於嚟到梅家大院啦。咁啊，而家暴曬中，我哋入去睇下啦。咁啊，同大家科普一下梅家大院係咩？梅家大院咧就係華僑建築群。咁咧點解叫梅家大院咧？其實好簡單啫，因為以前好多人姓梅住喺呢度。單車啊，我其實咧係怕踩單車仲辛苦過行路啫。咁曬啊！如果行路咁曬。係啊，咪就租咗20蚊就好行咋。就我怕踩完仲一頭汗過行啫，勁啊！真係估都估唔到嗱，事情係咁嘅。汽車是不能進去的，一定係因為專門咧有個人喺門口管理住嘅。咁啊，乜嘢車入得去咧就係當地人，又或者喺度做生意嘅，即係有通行證。我哋咧就租咗部單車，20蚊。咁啊話就話2個鐘，其實咧1個鐘應該都夠㗎啦。係啊，我哋見到呢條，其實呢條行完路咧要8分鐘。我哋最擔心嘅唔係使嗰20蚊，而係咧唔識踩。係啦，點解越行越歪嘅？喂，最初就係擔心呢一樣嘅，踩單車仲辛苦過行。涼茶嚟㗎。啲500米啦，阿叔冇講錯㗎。佢話少半公里嘅意思咧就500米。我睇個手機地圖確實又係嘅。咁喺呢度咧就好多啲小食嘅龜苓膏啊。檸檬茶15蚊2杯啊咁咯，咁啊跟住前面個靚仔行啦，不如好嘛？我哋同行嘅伙伴嚟嘅，睇嚟踩單車又係一個唔錯選擇。多人嘅咋？係最低25，阿老細話，同埋話就話係2個鐘啫，其實都唔限嘅嚇。幾好踩啊！而家咧就老婆負責擺態，我負責出力啦。踩住單車，38蚊鹽焗雞喎。呢度都係有嘢食嘅，咪呢邊啊賣一啲土特產啦。咁睇嚟真係踩車係明少，因為我原先入到嚟，以為入到嚟呢度咧係嗰種有騎樓啊，好唔會話好曬嘅，但係事實上並非如此咯。哇！大嶼踩車真係好快嘅，將架車就咁擺埋一邊就得㗎啦。因為咧冇按金，其實咧你揸唔揸翻出去問題都不大嘅。呢度咧就係梅家大院，咁呢度喺邊度咧？呢度就係端芬鎮大同河嘅旁邊㗎啦。咁咧係現時中國保存得最好最有規模嘅華僑建築嘅代表嚟嘅。咁咧呢度咧就建於1932年。總共有80畝地，足足有108棟咧1到2層樓嘅建築物啦。咁大多數咧都係要有騎樓嘅。咁正如先頭所講，點解會叫梅家大院咧？就係因為當時呢度係好多姓梅嘅。我哋落車嘅時候咧，就嗰度有個地方係要講，即係邊個負責管理呢度啊？邊個領導要負責？事實上見到咧，都係姓梅嘅居多嘅。我喺呢度咧，亦都拍過不少電影啦，譬如話《讓子彈飛》啦，《狂飆》啦，都係喺呢度拍攝嘅。係啊，《狂飆》亦都喺度拍攝嘅。咁至於依家就變成一個咩地方咧？因為而家係中午，同埋真係暴曬，所以客人其實並不太多。其實咧，比我想象中都要多㗎啦。咁係，如果係淨係呢一忽啦，感覺都唔係好大。係，但係有個好處係咩咧？就先莫講話我哋要踩車入嚟啊！如果你唔踩車入嚟，理論上咧，你係唔需要花1分錢嘅。係啦。但係我哋原先以為都幾遠下。而且咧係我哋路過嘅路上，咁咪過嚟睇下啦，係咪先？同我哋一齊入嚟嗰對情侶咧，已經踩翻車出去啦。我哋都行下啦。係啊，食個芝麻糊啊！
豆腐花咁都得嘅。相信呢度未變成旅遊景點嘅時候咧，個格局應該都係咁嘅。而家咧仲有啲居民喺度住嘅應該。好處係全部都係騎樓，壞處就係唔可以揸車入嚟。咁係咧，如果可以揸車入嚟嘅話，佢應該係會令到呢度咧變到好即係程本車咯，就冇咗嗰種感覺。咁一影相落去咧，就唔會話睇到好似上邊呢啲咁有特色嘅建築物啦。咁樣噶，好涼爽啊！外邊曬到癲咗咁，但係咧喺呢個位置就唔會覺得好熱嘅。係餅家，仲有聖誕老人添，呢啲應該後生仔嘅鋪頭嚟嘅，咁都係攞翻自己屋企做呢啲鋪頭，應該成本唔高吧？咧喺呢度係見到喺廣州都好耐冇見過嘅一個東西啦，就係拖拉機，好似呢啲咁樣樣啊！大家識唔識開？我就梗係唔識開咧。咁如果閣下咧對呢度係好有情懷，翻到嚟台山要遊玩嘅話，我嘅建議係即係最好唔好似我哋而家夏天咁嚟，就算冬天嚟嘅話咧，你都會覺得好曬嘅。不過有個好即係好少少嘅地方就可能呢度靠海嘅，即係就算嗱大家睇見我而家咁樣企喺呢度暴曬咧，即係可能體溫超過40度嘅，但係因為有風啊，有啲風吹埋嚟咧，都唔覺得話會頭暈啊，會中暑啊嗰種感覺，但係就一定要飲多啲水。梗係要凍啦，唔凍唔得嘅。豆腐花煎麻糊龜苓膏入咗嚟一個鋪頭，咁除咗係真係想食少少糖水以外咧，其實最主要咧係想睇下上邊嗰啲涼啊，嗰啲屋。煎麻糊唔好啦，煎麻糊太熱啦。你可以要涼粉㗎。涼粉涼粉都好啊。係啊，定係豆腐花又得。總之啊，老闆娘話有邊樣凍嘅就邊樣。冰沙。同埋咧唔貴嘅，大家睇。呢啲咁龜苓膏5蚊。其實就只不過就煎麻糊5蚊，山水豆腐花5蚊。台山係好多好茯苓啊、龜苓膏食嘅，同埋食得好飽。至於我咧，呢個就係豆腐花，總共俾11蚊。你試下我嗰個好。好，我試下豆腐花先。豆花就熱嘅就好食啲。凍好食嚟而家。而家就凍好食，但係咧豆腐花就熱好食，冇錯。但係冇辦法。但係咧，大多數都會揀凍嘅。嗱，依家就都係食翻凍。哇，好舒服啊，好舒服。啊，佢你要講。純手工整啊嘛。純手工。好茯苓膏啊！複雜又個本數好少人整。係涼粉草嗰種整㗎嘛，都係。佢10號嗰啲茯苓，然後再攞涼粉草嘅草烚出水嚟撈住嘅。我就係應該係工多咯。我直接攞嗰啲涼粉粉嚟開嘅。呢個就直接攞涼粉草啊嘛。涼粉草嚟煲啊！可以買甜啲。涼粉草嚟煲啊，好麻煩啊！入嚟大屋裏邊咧，除咗有嘢食咧，大家睇下地下嗰啲磚。以前細個啲大屋就係咁樣嘅地磚。我細個都係呢啲。會比呢啲冇咁靚添，仲岩殘啲、凹凸啲。一倒啲水落去，馬上啲水就係啦，吸晒啲水嘅。從此唔會翻潮嘅呢啲地磚。而家嗰啲咩水霧磚咩磚物磚。另外咧，我哋而家睇好多社交媒體成日都話咧，空調救咗我哋現代人嘅咩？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諗個古代或者以前冇冷氣機嘅時候點樣生活咧？其實都係好似啲大院大屋咁啊！就算冇上邊個風扇都好咧，都唔會熱到接受不了嘅。一入到嚟喺外邊暴曬到咁凄涼，好恐怖嘅。但係入到嚟咧，一啲都唔覺得熱。咁當然啦，仲有呢個啊嘛。講下交通路線，如果喺呢度要去台山高鐵站嘅話，哇，都好耐喎，40幾分鐘嘅喎。仲要係只有國道，我都有高速，但係唔多咯。
唔使錢咯，最大嘅優勢就係、緊要就唔使錢。最緊要就係唔使錢。如果係經過行下都冇所謂。炎唔炎夏又好似今日咁咧，我覺得冇乜必要。但係如果係秋涼時分啦，行起身唔係好辛苦，入去食個豆腐花都係值得嘅，因為你有揸車嚟㗎嘛。咁接落嚟咧，我哋就廣海呢度。如果要翻落去廣海漁人碼頭嘅話，大概係需要20分鐘。咁如果翻去台城咧，我啱先撳過啦，係25分鐘。而言之咧，我哋而家咧就喺台城同埋廣海嘅中間。似我哋都係會用翻美團呢個 app 嚟訂㗎啦。其實每一次都係廣海鎮步行1.3公里，17分鐘，166蚊。漁人碼頭唔係廣海漁港民宿2.7公里，駕車6分鐘。咁啊喺嗰度咧，廣海鎮咧大多數都係住民宿噶啦。嗱，呢個駕車3分鐘，其實全部都喺廣海鎮。咁啊嗱，譬如呢個貴啲係280蚊，漁海深民宿。咁當然咧，佢哋都係會有酒店嘅，118蚊。大多數停車都冇問題㗎啦嚇。多方考慮咧，我哋係想揀呢個。咁咧有咩好處咧？2張單人床1.5米，跟住就有冰箱，呢個好緊要啊。咁同埋咧喺呢幅圖片睇出去啊嚇，外邊咧係咁樣嘅。直行。向前道路繼續直行900米。海鎮啊，進入咗海旁路啊，呢條係前邊係海邊啊，台山啊食海鮮啊！記住我哋啱先喺江門係幾錢喎？40幾蚊1斤，3點蟹大隻嘅，周圍都係搞基建，以前都唔係咁噶喎。好似冇咗好多人喎。然後到達目的地，到達廣海灣漁人碼頭廣場。係嗰度定左邊啊？係咯。行下兜下呢邊先。個市場嗰度拆晒喎。係咩？係啊。哦。咁嘅點解變到？點解台山依家？之前係將架車停喺呢度，你去買海鮮噶嘛？係啊，係嘛？係啊，呢度停滿車噶嘛，停到滿晒。跟住呢度係賣海鮮噶嘛。係啊，走噶啦，食少少嘢。走乜鬼啫？調轉去睇下，揾下睇下有冇來料加工嗱，仲有噶，仲開噶佢。佢而家拆晒。之前喺呢度行過㗎嘛。係啊，拆晒啊！因為呢度已經係市場噶啦嘛，嗰邊。係咯。搞基建，唉，越搞越衰頂。嗰度係市場嚟㗎嘛。係啊，依度我哋揾唔到車位啊！我記得，你睇下佢而家拆鬼晒。咁樣嗱，過去對面恒昌酒樓嗰度啦。係咯，停喺依附近咯，停喺度睇下先。以前啊，依度全部停滿車啊，好難揾車位。廣海鎮，但係唔知點解變成咁嘅咧？乜唔係好熱鬧嘅咩？我都仲記得舊年就喺呢度買嗰支汽水飲嘅，全部都係人嚟嘅喎。究竟遊客去晒邊咧？實在奇怪啊嚇！全部都係吊雞喎，咁啊好似都仲有市場嘅，可能因為近海啊，咁但係同颱風又冇關係㗎，咩人都冇嘅。不如食個台線飯、黃線飯走啦。長興龍港好似我哋上次咪住呢度咯，我唔係好記得啦。18.5萬有62平方咯。越賣越平。越賣越平啊！係喎，嗱之前喺嗰度揸車入去海鮮舊海鮮市場嗰度寫住啊
睇唔睇到啊？入去睇下啦，呢度搞成咁啊！其實我覺得真係一動就不如一靜啦。原先咁咪幾好，你睇下人哋順德老鄉都走先啦。鮮街究竟去咗邊咧？我哋舊年咪喺呢度食過咯，恒昌酒樓黃鱔飯好食㗎，海鮮加工10蚊起。咁但係啲海鮮去咗邊咧？哎呦，好熱鬧㗎喎！嗰條海鮮街揾到啦，就喺呢度。我仲記得舊年喺呢度買過海鮮嘅，但係咧就因為而家已經係2點鐘，冇乜客人都正常㗎啦嚇。同埋舊年買個鬼爪螺咁嘅，咁唔知而家點樣樣啦？希望未拆吧。大仔冇所謂，小啲肥。成個海鮮市場就依家變成咁啦。仲喺度，好彩嘅就係、咁，但係就肯定係冇之前咁多人㗎啦。幾錢啊？要乸吧，但係啲乸肥嘅。哦，可以啊。乸就冇細嗰啲，就冇肥係細嘅係細啲，人肥又高，乸又高，乸就有高。我呢兩隻乸啦嘛，哎呀，咁啊唔要啊！兩隻乸兩隻公啦嘛，兩隻乸兩隻公啦嘛。我兩隻乸兩隻公啦，4隻啦，4隻啦。我哋買咗2隻蟹，幾錢一斤話55蚊㗎。 ？55蚊。 70幾啊？79蚊，80蚊有找。幾錢啊？81蚊啊！哇，貴啲啊！唔要唔要，你請我拼到。係啊，就嗰度得啦，係啊，俾咗錢啦，買咗4隻蟹足足，咁啊80蚊不到，應該都抵食嘅，算係大過先頭我哋喺江門市區見到嗰啲，得太遲啊！離開已經唔係最熱鬧嘅地方啦。呢啲幾錢？買單呢啲咯，一係3蚊。嗰度稱下。稱下幾錢？呢個係都係炒貝啊嗰啲啦嚇。13蚊啊！俾13蚊，呢啲係性價比超高，13蚊有排食。你哋攞唔攞嗰啲海蝦嚟㗎？海嘅。哦，正宗海嘅。呢啲係海打上嚟。幾蚊斤啊？海蝦，呢又海蝦嚟㗎，好靚啊！35俾你。食蝦食得有啲多。唔想食啊？最後咧，我哋又買啲點食啊？生蠔，2個人我都想食到咁多啊！話好平咩？幾錢啊？乜啲都冇得嗰度係。哇！嗰度識食啊！你自己中意啊？你攞嚟啊？點樣整啊？胡椒浸咪得雞湯咩？有好多種食法㗎，係嘛？係啊。勁喎！嗰邊仲喺度稱緊添。因為我有你啲蟹一大堆啊嘛。上次我哋行過呢個市場啦，哇！一條路整到係呢邊係冰鮮多，呢邊冰鮮冇錯啦。我哋上次係咪呢間啊？係啊，就坐門口呢個位嘅，哇！多人到爆啊！嗰陣，而家咧就舒服好多啦。酥炸㗎。餐廳呢度啦，老闆娘落咗鑊咯喎。酥炸想唔想？你問下，你溝通下。喂，老闆娘啊！嗱，而家咧已經2點幾㗎啦。咁咧，我哋咧就真係未試過咁晏食海鮮嘅。酥炸又幾錢啊？酥炸你唔抵啊！酥炸35蚊嗰幾隻，30蚊。哦。你人多你人係咯，人多就好。同埋上浸仲好咧，有啲湯又咁鬼熱。哦，好啊，胡椒浸咯。你哋就炒咩菜？炒個椒絲腐乳。好唔好啊？中菜啦，好。冇咁鹹得佢。冇咁鹹啊！係啦。好，就咁。即係輕手啲咯，啲味調味。咁嘅，我哋咧就考慮過，綜合考慮過啦。今晚咧都係翻去台城，喺度食完呢餐，咁就翻台城㗎啦。咁然之後咧，上次我哋嚟過呢度嘅，呢度嘅煲仔飯咧係我喺台山食過咁多間咧，係風味最特別。即係你係而家仲記得咯。總之就同埋會攞佢嚟同其他稱叫做黃鱔飯嘅對比就係咁啦。咁至於好唔好就係我哋就係咁做嘅。喂，嗱，呢個位呢個上次仲要咁喎。我哋嚟呢度嘅時候咧，因為當時係夜晚黑嘅，仲帶埋個女，幾難揾位啊！咁啊而家就爽好多啦。我哋2點半食中午飯。除咗煲仔飯，應該叫黃鱔飯外咧，其實仲好多嘢食，蠔仔煎蛋，同埋陳皮骨都有嘅。上湯桑葉又有，蒜蓉腐乳炒通菜28蚊。
抵食喎！白灼2斤內蒜1份，按每1隻雞咁啊，下邊咧就寫晒佢嘅價錢㗎啦。係啊，五味我都係好受歡迎，做得好好啊嚇！雖然唔可以講話啊幾時嚟到都有得食，咁但係咧確實市場佢係唔會話中途就休息嘅。同埋嗱，今日大家回顧翻我哋離開江門以後嘅行程，咁啊梅家大院值唔值得去咧？都可以咧，揸車經過咯。係啊，係啊。咁但係如果暫時嚟到呢一下咧，我覺得如果有揸車嘅前提之下咧，我覺得就冇必要喺廣海呢度住啦，因為咧佢啲基建咧真係搞到亂七八糟。嗱，你睇對面咁樣，而家日光日白，我梗係睇到條路啦。我揸車入嚟都冇問題，但係如果到夜晚黑嘅話，無論行路又好，揸車又好，一定係好困難嘅。冇咗嗰個賣乾貨嗰條街就唔見咗，咁佢哋升級改造緊，可能國慶節可能都未得。而家暑假可能到過年前後年尾咧，應該可能差唔多整好㗎啦。咁啊，到時候有機會翻嚟係好值得嚟嘅。如果係講台山食海鮮兩個地方咧，呢度規模咧就大過上次去刀峽嗰度咧就細好多嘅，同去大亞灣啊嗰啲差唔多嘅啫。但係呢度咧係我哋去過咁多個食海鮮買海鮮加工咧，應該都係算係數一數二最大嘅，甚至比南沙仲要大嘅。而且仲有海睇，咁南沙其實冇海睇，就係一個海鮮市場，食完嘢快走嗰種嘅。呢度仲可以睇到海啦，訂民宿啦，幾好嘅。兩隻蟹係死咗。哦，所以都係寧願自己揀好過啦。係啦。佢太快手啦，係嘛？係啦，我哋買得亂啊，一嚟睇又唔睇。佢係大隻嘅，但係就79蚊4隻。其實都唔平㗎，都唔平喎，係嘛？咁啊，大家以後買咧就要係啊。咁啊，飯店就話俾你知，有兩隻蟹係唔得嘅。咁啊，飯店肯定係要講清楚㗎啦。咁啊，照炒啦，你都冇計啦。炒呢啲香味唔同㗎喎。好正。係嘛？呢個係值回票價，買咗13蚊好似係。買13蚊嘅。哇，好食啊！係啊，好食。好食啊！加工費仲快過誒。佢好食喺邊度咧？係有鑊氣。有鑊氣啊！廣府人、廣東人食嘢咧各有唔同，但係咧有一樣係變唔到嘅，就係新鮮同埋鑊氣。鑊氣夠，佢炒出嚟咧嗰種焦香嘅味咧，哇！真係好食。食過咁多次，第一次食得到。除咗今次最好食係喺南沙都揾唔到呢種味。焦香味啊！係啊。點解佢可以做到咁嘅？有少少菜椒嘅香味。入會水地上。好多配料嘅，嗱蒜蓉啊、薑啊呢啲肯定有啦。咁啊，個芡汁又唔會話整到好結，但係又唔會話掛唔到汁。大多數都係開嘅，好似呢啲咁樣。咁啊，同埋有啲菜椒。哇！真係。呢啲係菜椒定係辣椒咧？雞粉啊！都有少少辣，唔係原椒。攞雞粉。冇話炒到好多水嗰種感覺，冇。呢個係食過咁多次最好食嘅嘛。一啖你又唔好整到，開車黑眼瞓嚟嘅。其實今日嘅行程咧，從梅家大院去梅家大院之前一路到依家咧，其實都諸多不順嘅。但係咧，即係諸多不順啦。去到睇見梅家大院又好似點解咁樣嘅咧？俾餐海鮮啊！好彩有餐海鮮，同埋之後訂嗰個酒店咧，其實依家都未退嘅。佢度玩緊一啲小花樣啦嚇，不過唔好理佢啦嗰啲，我哋唔好記住佢哋。係，同埋美團咧已經幫我哋處理緊啦。係咩事情咧？同大家講下。首先咧，第一係我訂急咗，去到睇見嗰條路咧係全部都係泥路嚟嘅，車入唔到，人更加冇可能入得到。應該係冇寫明。至於價錢，佢又唔係特別平嘅喎。唔係呢個問題。再嚟，仲有最緊要一樣嘢，其實佢離廣海鎮係好遠嘅。都唔係呢個問題，到底佢俾唔俾退先？唔係呢個唔重要，依家仲發生中。
咁啱先咧我就打電話，因為咧2點鐘之前其實可以退嘅，但係咧我喺個 app 度處理申請咗啦，要店家確認嘅，但係店家咧就一路都未確認，特登拖到過咗2點，咁啊我見佢2點都未確認，咁我打電話去問佢啦，打電話佢又揾唔到我張單，咁我就再揾美團嘅客服咯，嗱咁啊而家美團客服溝通中，佢話揾唔到我張單，咁啊錢好多也就係170蚊啫，咁我話如果真係退部分，其實我都接受，咁我真係唔係住噶嘛，係咪先？咁咯，咁睇下佢點溝通咯。最初我係諗住喺廣海呢度住1晚嘅，但係見到佢呢度搞到，呢度住係冇問題，嗰度唔係港海嗰度。啊，嗰度唔係港海嚟嘅，嗰度係啊，嗰度係遠離咗港海好遠嘅地方。港海中間係啊，你點行？爭啲仲要10幾分鐘嘅，咁啊，咁啊等下睇下後續溝通成點咯。咁我哋會翻台城㗎啦，應該唔會住嗰度嘅。嗱，就係咁樣樣。酒店都唔好。呢個腐乳椒絲腐乳炒通菜好食，我哋已經要求咗唔好太鹹，亦都炒得好爽口嘅。咁啊，呢啲菜遠嗰度又有醬汁，哦，有嘢食啦！炒蟹。啱先咧，我以為呢個咧，呢個靚女咧係嗰啲中介啊拉客嚟嘅，佢仲帶我哋去，點會係啫？佢連台布都執埋嘅，佢又上菜嘅，佢又去廚房嘅，唔係嚟嘅，高層只能講係咪老闆我唔知，係高層，高層都要出去拉客，實不錯，炒到好似炒生蠔咁喎。好食過生蠔嗰次。係啊，好食過生蠔，好生蠔嚟啦！一講就胡椒浸生蠔17蚊，買咗17蚊，係啊，加工費又就另計嚇。其實係最好你多人嚟先抵食，多人嚟抵食，因為你加工費。咁我哋買海鮮買咗都唔使100蚊，係嘛？自己仲要係呢個貴啫嘛，係嘛？差唔多啦嚇，嗰個100蚊出頭啦，哇，醬卜卜。胡椒豬肚湯，而且火候控制得好，粒粒都咁樣醬卜卜。我哋使咗17蚊嘅，佢開價幾錢斤㗎？17蚊，我唔記得佢係50蚊一斤定幾多？總之就執咗幾粒咁就係啦。8、9，你嗰個幾多隻啊？我不住3隻喺個碗。11隻咯。11隻，11蚊。幾一隻？哇！大隻嘅。大隻嘅。通常我哋呢啲海鮮加工餐廳咧，要睇下師傅炒嗰啲好唔好食咧，就睇個炒花甲啊、沙甲呢啲嘢，睇火候咧就睇呢個幾大隻，係啊，好胡椒喎，胡椒豬肚浸胡椒浸生蠔好似係當地一款特色美食嚟嘅。到冬天嘅時候咧，海風多，咁啊驅寒可能。冬天嚟咯。都好濃味，好濃味，好濃味。生蠔好正，呢個生蠔好食定金蕉生蠔好食咧？各有千秋。金蕉其實冇呢個咁好食嘅，呢個係現開。有渣嘅金蕉。呢度好食過金蕉，金蕉冇肥。呢種味道都幾好嘅炒得。其實我哋上次一嚟過一次。好的，謝謝你。應該差距不大的，因為我那邊訂大概200塊，我去年訂的是200塊，今年也差不多這樣子咯。好，謝謝。好的，好的，謝謝你，暫時非常滿意，非常滿意。好，好，謝謝，拜拜。拜拜。係咪美團啊？係美團打電話嚟，你估下係點啊？哇，去唔到。唔係，錯，剛好相反。首先咧，錢全額退咗。嗱，其實係我有我問題嘅嚇。
我嘅問題咧就係我唔知道嗰度係咁，然之後咧就手快訂咗，呢個係我嘅問題嚟嘅。係啦，唔睇就撳，呢個必須要講清楚係我嘅問題先。嗱，咁但係咧，佢呢個商家咧亦都耍咗一啲小花樣，就係2點鐘前我係可以無條件確認退款嘅，但係佢夾硬登到2點鐘之後，仲要話揾唔到張單，呢個就係佢嘅問題。好，呢啲都算啦，咁啊大家溝通好正常就係啦。我揾咗美團客服去溝通，咁然之後已經溝通咗啦，全額退。第一，第二係因為點解我唔住嗰度？因為嗰條路咧爛過外邊呢度嘅，根本架車入唔得到去。基於呢個原因美團再賠多15蚊俾我，喺任何平台都可以用。點解嘅？美團審咗啊？就係咁啦，私人再賠多15蚊。其實應該係美團自己賠俾我哋嘅。係啦，咁因為冇賠俾商家嘅。係肯定冇理由商家倒貼，呢個冇可能嘅。但係佢願意退已經係喺規矩以外嘅事情嚟㗎啦。咁我哋喺美團訂過幾多？訂過幾多次有酒店啊？訂到一個月幾千銀，冇幾千嘅，冇幾千嘅。個個月都訂過酒店。平均一個星期一間房咁樣嚟訂嘅，雖然唔係訂貴，咁我唔知算唔算大客啦，應該唔算嘅嚇。唔算大客都唔細。都唔細，冇錯啦。咁呢個處理結果我係好滿意，不過即係當然啦，個前提就係我自己冇搞清楚啊，唔係賴人哋商家唔退係冇問題嘅。唔係商家都，其實我哋嗰個時間撳，你係應該退錢俾我哋嘅。我哋又冇入住，而且我哋嗰個鐘數。大家按規矩辦事，你係可以退錢㗎嘛？係，咁所以咧，嗱喺度提醒大家一個啦，即係先姑且勿論話我哋唔好咁心急訂嗰啲係每個人有唔同嘅訂民宿就有呢個壞處。訂民宿咧就係你要商家申請退款，佢唔申請或者玩呢啲小技巧啊，咁你係可以退唔到嘅。但係酒店就唔同啦，上邊喺美團上邊寫住有啊1800之前咧係無條件退款，係你一撳掣唔需要佢確認嘅，自動退，冇錯，亦即都唔會有任何扣款，最多咧有可能你有優惠券就冇咗咯，嗰啲好閒啦，3、5、7蚊係嘛，都係優惠券嘅。而家事情就係咁啦，唔滿意啊！冇錯啦嘅好處咯。以前嘅話咧，要訂酒店就真係冇咁方便嘅，你要走到去嗰度，你要睇下慢慢揾。依家呢啲咧，你就可以 book 定先。至於滿唔滿意啊，係我嘅問題啫，我心急啫嘛，係咪先？好啦，食飯啦，接落嚟試下蟹啦，不如蟹咧都係買心急咗。應該要睇住佢喐嚟喐去，啱啱咧，老婆買緊蟹嘅時候咧，我就處理緊個酒店同商家溝通緊。我老闆話有2隻唔係好新鮮，咁啊使咗70蚊。我覺得都可以。老婆試過，其實已經我話同人打緊電話溝通啫，即係我哋啲標準係低啲，佢話其實都可以。咁充其量都係雪藏嗰種啫，佢又唔係話死咗幾日嗰種嘅。死得好食幾個月嗰啲放出嚟。唔係，嗱仲食到有鮮味嘅，係啊。即係佢仲係即係加工海鮮係咁啊，佢一定要講清楚啊。咁啊真係客人食出我哋條脷渣啫，人哋條脷勁咁嘛，一食哇你換咗我嘅咁唔得噶嘛，係咪先？嗱呢啲做生意係均真，係咪？係啊，即係我講。煮海鮮呢度啊，咁所以出嚟外邊遊玩大灣區都係要打醒精神，即係咩人都有嚇，唔係全部都係咁差，亦都唔係話個個都係錫住你嘅咁咯。開唔到啊！好食，冇問題，一啲問題都冇。啲肉咧都仲係一梳一梳嘅喎，嚇。佢唔講我真係唔知嚟嘅。係啊。本身我哋都食咯，即係你話食到好削嗰就知，但係佢仲係一梳梳咁。係。佢呢個蟹咧，老闆又唔講咧，其實我哋唔知嘅。第一，第二咧就係即使佢應該係冰，即係差唔多唔得，佢就會雪住佢嗰啲檔販老細。兩隻落去。即係揀2隻嗰啲河嗰啲俾你。手快揀咗2隻。你又貪大有乜計啫？係啊，佢又揀咗幾隻大嘅，跟住我又同嗰度溝通緊，咁但係都唔差喎，真係㗎，你哋都食過啦，
老婆喺度問緊我邊碟味道最好。你覺得唔係講味道，即係你覺得總體嗱唔好考慮價錢，呢個即係假設佢價錢係一樣嘅。係五計呢個唔使啦。佢而家咧嗱擺咗咁耐啦，食落咧因為豉椒炒啊，即係炒得好食。炒得好食。好多年未食過呢種味道嘅。唔係本身呢啲片仔啊，其實我本身都好中意食呢啲片仔。炒又得，攞去烚又好食。你唔好睇佢平，又唔貴。出去都會點呢？冇錯。好多時候咧，加工費仲貴過買嘅。加工費會貴過買。又唔食得多喎，又唔敢食太多喎，都係買1斤左右咁樣。而且咧呢啲咁樣咁平咧，老細賣家咧又唔會話點樣呃鬼你。呃乜鬼啊！佢哋死咗幾隻都話俾你聽知啊！先頭咧，我哋幾隻唔得嘅。我哋坐低咗，老細仲攞翻幾隻出嚟話：喂，呢幾隻唔得㗎咁。哦，咁均真係啊！嗰幾隻，但係嗰兩隻唔係佢哋講。至於個生蠔咧，就唔係傳統食開生蠔嗰種做法，都好特別，好胡椒。比金蕉嗰種好食啲。金蕉有渣。有渣。金蕉嗰啲肯定唔係新鮮咧，呢啲就你喺市區睇住佢開，唔係佢開咗擺住喺度。上次我去深圳蛇口都食過一次啊，幾貴啊，不過大隻啲啊，同埋收嗰啲深圳酥炸生蠔，好正。啱好啦。買多咗嘅啊，足有4隻，咁啊睇落其實即係我哋炸就頂㗎啦。其實咧睇唔出有咩問題咯。最好咧，你多少少人。煎咧加工呢啲咧一定係人多先好食㗎啦。你話食雲吞麵咧，就1個人、2個人同埋5個人咧就冇乜分別嘅啫，可能人少仲好。但係食海鮮幾大粒。特別海鮮加工最好啦，人多。如果黃沙就斷根正，人多人少都一樣，就最多係食多幾款嘅啫。但係如果嚟到黃沙以外嘅地方，大多數咧，佢唔同你計啊，佢就全部加埋咁多錢咁樣樣。佢係計碟㗎，你唔好超得太離譜啊。按2斤咁啊算啦，咁啦。一般都係2斤內，咁你咪幾好啊個蟹啊，拆出嚟有肉嘅，可以啊。應該講係我哋嘅水平未知道係未去到邊隻啫，最起碼老細話有一半係直咗，佢叫直咗，佢冇講死。咁咧，我哋分唔到呢個果然值得一嚟再嚟。舊年咧，我嘅車咧就停喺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啊，而家咧就整到咁樣咯，就叫做魚旺大排檔。老闆娘煮得好好食，真係第2次嚟㗎啦。老闆娘亦都講咗啦，呢度咧叫做南灣南慶海鮮市場啦。佢話都可以，不過咧就大多數都係冰鮮嘅。咁冰鮮嘅有時咧係賣咗嗰種咧係出海捕。係啦，生猛喐嗰啲咧，基本上咧都係飼養嘅啊。問題就咁樣咯，大家都睇見。不過咧，啱先嗰民宿咧係仲誇張過而家呢度嘅。呢個小小的市場。睇一睇咁啦，都係賣魚嘅。呢度其實去到傍晚都熱鬧㗎，係非常熱鬧嗰種㗎。我哋上次嚟就係啦，根本入都入唔到咧，好似一擰轉頭咧就會唔見咗個女嗰種咯。同埋上次咧都覺得遺憾，話哎呀點解唔喺呢邊？仲跳咗條泥鯭出嚟添，跳咗條泥鯭。係冰鮮海鮮。呢邊就呢啲海魚啊咁樣咯，呢啲就係冰鮮啦，都冇問題嘅。綁住嘅蟹啦、膏蟹啦，全部都係冰鮮嘅。但係咧呢個係新鮮嘅，其實都冇問題嘅，係啊。嗱，嗰啲就幾錢雞入定幾？23蚊。23蚊，可以啊，可以啊。
好過聖子王，有時聖子王仲韌啊！好食我知。呢只好食，食咗啦。係啊，嚟遲一步，一條條夾出嚟一生㗎嘛。錯的時間對的人，唔係死啊，就係話條條都唔係死，幾生猛。自己慳得嘅隻夾出嚟，唔夾出嚟就係死㗎啦。係。哦，即係唔夾出嚟死啊嘛。係啊。有啲係唔係？有啲係嗰樣生細嘅啫，就像嗰樣嘅差唔多就死㗎啦。哦，咁啊差唔多死。哦。我就最多人買喎。佢哋。整好啊，再嚟一次啦。係啦，整好，應該明年呢個時候應該整好啊，到時帶埋個女嚟咧。係啊係，因為你周圍都掘路啦。哦，喂，呢個公寓啊，嗱呢度啊，啱先我哋經過我哋以為唔係呢度啊。住是海邊公寓好，18.5萬咧就係呢一棟啦。咁啊整好咗其實可以嘅喎，18萬幾，仲要買一送二啊，買一用二，即係買一層用兩層咁嘅意思啊？唔知啊嚇。到夜晚咧，呢條街都好旺噶。我哋舊年嚟嘅時候，而家同埋今日中午咧又晏晝可能會好啲啊。不過都肯定冇以前咁好玩㗎。以前啊，嗰啲車停晒喺嗰度。幾難停車啊！我舊年停到我幾遠啊，停到我啊！依家咧就好好停啊。呢度係嗰條咩街嚟㗎嘛？賣海鮮啊！呢啲全部都係賣海鮮㗎嘛。唔係呢度啊，畫到呢度。之前係賣嗰啲海味呢個。街㗎嘛。就近呢度望到海邊嘅。我海味街搬咗過嚟對面，但係冇以前咁旺啊。依家就整到咁樣咯。咁啊，希望整好咗之後大啲多啲客人嚟啦。不過住宿方面咧，嗱好老實講下，真係要再做好啲先得啦。港海呢度，如果唔係我哋其實如果都唔會發生先樓嗰種事情嘅，係有我哋嘅問題。但係根源咧就係呢度嘅酒店確實不多。先樓我都有睇過呢個民宿，呢一個。咁但係如果嚟到睇見條路係咁，我哋都應該會取消。哇！呢個飯後果幾好啊！係有揸車嘅好處就算呢度整到爛晒咧，咁樣我哋唔喺度住，咪改地方咯。跟住咧又嚟到訂酒店嘅時候，咁呢個咧係唔係我手機呢個導航嘅手機嚟嘅，我哋咧就決定訂呢個酒店。咁咧喺美團上邊咧見到咧呢度見到137嘅，美團上邊係120幾蚊。有冇窗先？咁但係咧就都係冇窗嘅，因為我哋要雙床房，係啦，雙床房係冇得選擇有窗的。哦，咁應該有窗啊嘛？全部都係冇窗㗎。冇寫住啊？哦係。冇窗。嗱，今次咧終於再重新睇過，我哋揀咗個叫高業酒店，佢仲要高檔型酒店第2名喎。但係咧個價格咧其實一啲都唔貴啊114蚊。114蚊。咁喺美團級嘅就120。美團就唔係呢個價嘅，美團嘅咧就其實一樣爭幾蚊。爭幾蚊嘅啫。咁咪就佢啦，好冇？又有停車場，就係冇雪櫃咯。